呢個世界有幾多人真係識分清邊個係運，邊個係命？你贏錢嗰陣話自己叻，輸錢嗰陣就話自己唔夠運。可惜㗎，呢個世道從來都唔係咁簡單。我喺呢一行企咗幾十年，見過大茶飯，亦見過瞓街嘅慘況。有啲人一入嚟就已經注定係鄧肉，因為佢哋成日都覺得自己爭少少運氣就翻本得翻。你哋以為千門八將係戲入面嘅特異功能？唔係，佢係一場好精密嘅舞台劇，每一個角色，每一句對白都經過計算你嘅心。依家啲後生仔成日話自己識分辨詐騙，話自己上網咁多年，梗係唔會中招。我聽到就想笑。你係咪覺得自己好精？你有冇試過喺 WhatsApp 度突然有個舊同學加返你，話發現咗個好嘅投資機會？一開始佢唔會叫你落注，佢淨係同你吹下水，問候下你屋企人，講下你哋以前讀書嗰啲往事。呢啲嘢唔係巧合，係人哋做好晒功課先至嚟揾你。呢個就係千門入面最核心嘅一步，唔係要你信個盤，係要你信個人。你信咗個人之後嘅嘢就簡單得多。千門八將呢4個字，坊間流傳好耐，話係江湖術語，講緊嘅係一場詐局入面唔同角色嘅分工，有人負責出主意，有人負責做戲，有人負責喺你身邊講好說話，亦有人負責喺你想抽身嗰刻拉你返落水。每一仗都有佢嘅使命，亦都對應住人性入面一種弱點。你以為自己遇到嘅只係一個貪心嘅騙徒？錯，你遇到嘅係一支團隊，佢哋分工合作，好似打一場仗咁樣。而你就係嗰個唔知自己已經俾人包圍晒嘅目標。講到呢度，你可能會問：咁邊個先係呢盤棋入面嘅主腦？我依家講俾你聽嘅呢一位，坊間叫佢做正將。呢個人通常唔會出現喺你第一次接觸嘅時候，佢唔會主動加你 WhatsApp， 唔會急住問你要唔要投資。佢嘅出現通常好慢，好有分寸。你可能喺一個飯局嗰度見到佢，佢西裝筆挺，講嘢斯斯文文，問你屋企做咩生意，又講下自己有份做慈善基金董事，幫過幾多間學校起圖書館。佢識天文，識地理，講起紅酒又識，講起藝術品又識。你會覺得呢種人點會呃我？正將呢個角色，佢從來唔會親自出手拎你嘅錢。佢嘅工作係寫劇本，呢個劇本入面有幾多個場景，幾多個配角，幾時應該讓你贏一鋪細嘅，幾時應該讓你輸一鋪大嘅，佢心入面一早已經計晒。你以為你哋嗰個投資群組入面嘅氣氛好熱鬧，大家日日都喺度分享消息，分享截圖，話呢單嘢賺咗幾多。你唔知道嘅係呢啲熱鬧全部都係佢安排出嚟。有人扮成識行情嘅前輩，有人扮成同你一齊入場嘅新丁。你哋喺個群組入面互相印證，越印證就越信，越信就落得越深。正將呢種人最叻嘅地方，唔係識呃人，係識察言觀色。你今日心情唔好，佢會扮成一個好有同理心嘅生意夥伴，同你講返自己以前創業幾咁艱難，話當年都試過蝕到瞓街，依家先至捱得出頭。你聽到呢啲說話，會覺得呢個人同你係自己人。你有冇諗過呢啲所謂嘅同理心
可能全部都係計算出嚟嘅劇本對白。佢唔會急住叫你落大注，佢會慢慢引你行每一步，等你自己心甘情願行埋去。依家好多殺豬盤就係跟住呢個套路走。有人喺交友軟件嗰度識到一個多金專業人士，傾偈傾咗2-3個星期，先至輕輕帶出佢有做加密貨幣投資。你會覺得佢咁耐都冇問你攞錢，一定唔係呃人嘅。呢種耐性先至係真正嘅危險。等你落咗第一筆細錢，見到個平台顯示你賺咗，你就會諗：咦，係咁話，係咪應該加大注碼？你哋 WhatsApp 入面嗰個群組可能仲會有個導師出嚟講嘢，話而家個市好，叫你哋把握機會。呢個導師好可能就係千門入面另一個章，佢嘅工作就係營造緊迫感，唔俾你有時間諗清楚點解正章要花咁多心機去做呢？癲氣，因為佢知道人一旦覺得對方係自己有，係值得信賴嘅生意夥伴，就算最後輸到清袋，都唔會第一時間諗到係俾人反而會諗係自己睇錯市，自己決策失誤，甚至會諗住下次要學精啲，再嚟過一鋪翻本。你哋知唔知呢種自己攬晒責任嘅心態，先至係詐騙集團最想見到嘅結果？因為你唔會報警，唔會四圍講，你只會默默舐傷口，甚至仲諗住幾時可以翻本。呢個先至係正章最厲害嘅地方。佢唔止呃走你啲錢，佢仲呃走你嘅判斷力，等你自己都唔知自己中咗招。你話依家嘅騙局同以前有咩分別？以前呃人靠嘅係3寸不爛之舌，面對面坐低慢慢傾。依家呢，靠嘅係一個又一個嘅 WhatsApp 群組，一張又一張嘅假截圖，一個又一個扮到好熱心嘅群友。工具變咗，套路嘅核心從來冇變過。你揾出你嘅弱點，係貪心又好，係孤獨又好，係想證明自己叻又好，然後慢慢喺呢個弱點度種一棵樹，等佢慢慢生根，到你發現嗰陣已經太遲。聽到呢度，你係咪開始諗翻自己身邊，係咪有啲人佢對你嘅好得有啲唔尋常？正章呢個角色只不過係呢癲戲嘅編劇同總指揮，佢好少會直接同你打交道，去到最後一步。真正日日同你喺 WhatsApp 度噓寒問暖，扮到好緊張你嘅，係另外2個角色，提章同反章。呢2位先至係真正一步一步榨乾你血汗錢嘅執行者。佢哋嘅手法比正章更貼身，更難防範，因為佢哋扮演緊嘅角色係你最信任嗰種人。提章呢個人通常唔會一開波就同你講錢嘅嘢，佢可能係你中學嗰班死黨，大家幾十年交情，你會覺得佢冇理由呃你。佢會喺群組度分享下自己間屋供完晒，分享下自己啱啱換咗架新車，語氣好平淡，好似冇心機炫耀咁，反而顯得更加真實。你問佢做咩發咗達，佢先至輕輕帶一句話最近識咗嗰個做基金嘅朋友，跟住做少少回報幾好。佢唔會叫你即刻落注，佢仲會話呢啲嘢要睇個人，唔係人人啱做，你有興趣先問下我啦。呢種欲擒故縱嘅講法先至最要命，因為佢冇要求你做任何嘢，反而係你自己主動去問佢攞多啲資料。反章嘅出現通常喺你已經有少少心動嗰陣。佢可能係你屋企人，
又或者係同一個群組入面另一個投資者，當題章講到興高采烈，反章就會突然潑你冷水，話而家個市咁波動，做呢啲嘢好危險㗎，勸你唔好貪心，贏夠就走。你聽落覺得呢個人幾有良心喎，唔係個個都想你落大注嘅。你哪知呢種勸退其實係逼你去證明自己有膽識。你會諗人哋都話危險，咁我小注怡情試客啦。冇諗過呢個小注已經係人哋設計好嘅第一步。有時反章仲會用激將法，話你係咪驚咗啊？話依家啲後生仔就係冇膽做大事，先至一世打工。呢句說話直插你嘅自尊心，好多人就係咽唔落呢啖氣，先至一步一步行落去。題章同反章呢兩個角色，一個扮貴人，一個扮清醒人，兩個人夾埋一齊做戲，目的好簡單，就係要消除你嘅戒心，同時激起你嗰種我要贏俾人睇嘅勝負慾。你以為自己好清醒，識分辨邊個講得啱，但係你唔知道嘅係，呢兩個聲音其實係同一套劇本入面嘅兩句對白。寫呢個劇本嘅人一早已經知道你會點揀。脫章呢個角色，平時你唔會留意到佢嘅存在，佢嘅工作係喺件事仲未穿煲之前提早鋪好後路。你有冇試過某個投資群組突然之間就人間蒸發，啲人話出咗事，群組即刻解散，嗰啲客服帳號一個個消失，連平台個網站都打唔開。呢啲唔係倉促決定，係脫章一早已經計劃好嘅撤退路線。佢會分批將啲人拉走，分批將嗰啲對話記錄清空。等到你發現唔對路，想揾人算賬嗰陣，連個人都已經揾唔返。有啲比較狡猾嘅，仲會喺撤退之前故意留低一個代罪羔羊俾你哋鬧，等大家嘅怒氣有個出口，拖延你哋報警嘅時間。封章呢個角色係成場戲入面最沉默，亦係最危險嗰個。佢唔會同你講嘢，佢嘅工作係喺背後靜靜地收集你嘅資料。你有冇諗過點解人哋一開始就知道你堅意咩、驚咩、屋企做咩生意？你喺社交媒體嗰度貼嘅相，你講過嘅一句閒話，你留言讚好過嘅專業，呢啲全部都可以俾人拎嚟拼湊出你嘅畫像。封章嘅工作就係摸清楚你嘅資產有幾多，你嘅性格係貪心定係謹慎，你最驚失去咩？然後將呢啲資料交翻俾正將，等佢寫出一個度身訂造嘅劇本嚟對付你。你以為自己遇到嘅係隨機嘅騙徒，其實你只不過係一份俾人分析到通透嘅資料檔案。火章呢個角色負責製造壓迫感。喺舊時嘅賭場，火章可能真係要出手嚇你，逼你還錢。依家嘅火將唔使拳頭，佢用嘅係一個倒數計時。你有冇見過某啲投資平台個界面度成日彈出呢個名額只限今晚，錯過呢個價位，下次要等3個月呢類字眼？你心入面明明有啲懷疑，但一睇到個計時器跳緊，你就會諗遲啲先算啦，依家先入翻少少，唔好蝕咗個機會。呢種急迫感係專登整出嚟，令你冇時間諗清楚，冇時間問下身邊人意見，只可以憑住一時衝動去做決定。你哋以為自己輸嘅係運氣，其實你哋輸嘅係俾人偷走咗嘅思考時間。隨章呢個角色通常喺你開始懷疑嗰陣先出現。
佢會扮演一個公道人，喺群組嗰度扮到好中立，話大家都係出嚟揾食，冇必要咁快就話人呃人，或者話依家個市啱啱調整緊啊，叫你哋唔好咁快落結論。你會覺得呢個人幾中立喎，唔會偏幫邊一方。你哪知徐章嘅工作就係專登喺你想抽身嗰刻，幫你消消氣，將你嘅懷疑一路拖延落去，拖到你錯過最好嘅止蝕時機，等到你真係醒覺，已經蝕到入獄，連翻身嘅機會都冇埋。姚章呢個角色做嘅係一場沉默嘅造勢，佢唔會直接同你講嘢，佢嘅工作係喺群組度不斷散播邊個賺咗幾多錢呢類消息，有截圖、有語音，甚至有真人出嚟現身說法，話自己上個月贏咗幾多，買咗層樓，換咗架車。你會覺得咁多人贏，梗係唔會呃人嘅。你哪知呢啲截圖可能只不過係後台改幾個數字咁簡單，呢啲現身說法可能亦只不過係另一個將扮演出嚟嘅角色。人性有一種好奇怪嘅特質，叫做從眾心理。見到人人都話得，你就會唔敢相信自己係嗰個獨醒嘅人，寧願信大隊，都唔信自己個直覺。呢8個角色分工得咁清楚，唔係得個講字。依家喺虛擬貨幣平台、殺豬盤，甚至社交媒體嗰啲成功人士朋友圈度，你都可以逐一對號入座。你以為你識嘅嗰個成功商人，佢個朋友圈日日貼緊私人飛機、名錶、豪宅嘅相，其實可能只不過係正將指定嘅人設。你哋群組入面嗰個日日出嚟安慰你，話你唔使急嘅熱心人，可能就係徐章嗰個成日彈出限時優惠嘅 App 界面，就係火章嘅化身。呢個世界依家已經唔係一個人單打獨鬥去呃你，而係一整套精密運作嘅系統，喺同一時間喺唔同角度喺度圍攻緊你嘅判斷力。你以為自己識分辨真假，但你有冇諗過，你嘅判斷可能一早已經俾人喺睇唔到嘅地方一步一步引導緊。千門百將呢套故事聽落好似古老江湖傳聞，但佢背後嗰套心理博弈邏輯一日都未過時。人性入面嗰種貪、嗰種驚輸、嗰種想證明自己叻嘅心態，幾千年都冇變過，變嘅只不過係工具，由麻雀台變咗做手機 app， 由煙霧彌漫嘅房間變咗做一個又一個嘅 WhatsApp 群組。殺豬盤呢套嘢拆開嚟睇，總共有6個步驟，每一步都經過精心計算。第一步叫覓人，騙徒會喺交友 App、社交媒體，甚至係求職平台嗰度大量發放信息，撒個大網出去。佢哋唔會嗌交，唔會心急，反而會用一種好平淡、好有耐性嘅語氣同你傾偈，問你屋企做咩，問你平時潛意做咩，慢慢摸清楚你係邊種人。第2步係設局，佢會針對你嘅性格度身定做一個角色出嚟。你中意穩陣，佢就扮做保守嘅專業人士；你想快啲發達，佢就扮做識內幕消息嘅投資高手。第3步係放水，呢一步最陰險，佢會俾你贏第1鋪、第2鋪。等你見到嗰啲數字實實在在跳緊上去，你嘅懷疑就會慢慢放低。第4步係養豬，佢會慢慢引你加大注碼，可能仲會叫你介紹屋企人朋友一齊入嚟，話咁樣大家可以夾埋賺多啲。第5步就係殺豬，
等你投入嘅金額到達一個佢哋滿意嘅數目，佢就會用各種藉口話你個戶口出咗問題，要交多筆解凍費先可以攞返啲錢。你交咗，佢又會話仲要交多筆稅，一路拖你落去，直到你冇錢可交為止。第6步就係脫身，佢一聲唔出咁人間蒸發，連個帳號都刪咗，你想揾返個人已經揾唔到。呢6個步驟睇落好似好簡單，但每一步都準確咁踩中人性入面嘅弱點。最令人心寒嘅唔係佢哋嘅手法幾精密，而係好多人明明已經隱約感覺到唔對路，但仍然揀咗繼續行落去。點解會咁？因為人一旦投入咗就好難抽身。你俾咗第一筆錢，見到冇賺就已經蝕咗，你就會諗住不如再加多少少，等返本先算。你俾咗第2筆依然冇返，你就會諗已經去到咁後嘅位，唔通就咁走數？呢種心態喺心理學度有個講法叫沉沒成本謬誤。你越投入就越難放手，唔係因為你蠢，而係因為人嘅腦袋天生就抗拒承認自己嘅損失，越唔想承認就越會用更多嘅投入去證明自己嗰個決定係啱嘅。講到最尾，好多人賭到後期已經唔係為咗贏錢，佢哋係為咗證明自己冇錯。你有冇見過某啲人輸到成頭家都拎出嚟，身邊人苦口婆心咁勸佢收手，佢仍然唔肯，仲要話再嚟多一鋪，呢鋪一定得。呢種執念先至係最要命嘅，因為錢輸咗可以慢慢賺返，但一個人執迷到唔肯認錯嘅心態，可以令佢連身家、屋企、健康一齊賠埋落去。呢個世界唔少悲劇，唔係因為個人蠢，而係因為佢哋輸咗一鋪之後，唔係諗住點樣止蝕離場，而係諗住點樣攞返個公道，證明自己嘅判斷冇錯。呢種心態俾騙徒睇準晒，佢哋最中意嘅就係呢種唔肯認輸嘅客人，因為呢種人先至係最捨得掏荷包嘅人。我坐喺呢個位咁多年，見過贏極多錢嘅人，亦見過輸到瞓街嘅人。講到最尾，我可以好肯定咁話你知，真正嘅贏家從來都唔係贏錢最多嘅嗰個，而係識得幾時應該起身走人嘅嗰個。贏錢唔係本事，帶得走嘅錢先至係錢。你贏1000萬，如果你唔識收手，遲早都會連本帶利套返出嚟。因為呢個世界所有嘅局設計出嚟嘅目的就係要令你留低，唔係要令你贏。你以為自己贏緊，其實你只不過係俾人俾多啲耐性，等緊你落更大嘅注。依家啲後生仔成日話自己識做功課，識用 AI 幫手查資料，識分辨真假新聞，但係你要明白，防禦呢啲騙局唔係靠研究騙徒嘅手法有幾精密，唔係靠識破邊個係提倡，邊個係反將。真正嘅防禦係喺你自己個心入面，識得控制嗰份貪念。你貪心，人哋先至有機可乘；你冷靜，人哋先至冇辦法對你落手。千術可以千變萬化，但人心嘅弱點幾千年都係嗰幾樣：貪、經書、想證明自己。如果你可以喺呢3樣嘢嗰度守得住自己，就算對方個劇本寫得幾精密，都對你冇用。依家個世界信息爆炸，人人都想快啲發達，人人都驚自己蝕底，呢種浮躁嘅氣氛先至係最危險嘅溫床。
你成日睇住朋友圈嗰度有人炫富，有人話自己識咗個內幕消息，你個心就會唔平靜。你會諗係咪淨係得我一個仲喺度捱緊？你要明白呢種焦慮正正就係人哋想你有嘅。你越焦慮，你就越容易做出衝動嘅決定。你越衝動，你就越容易俾人牽住個鼻子走。真正嘅贏家係嗰啲喺呢種氣氛入面仲可以定得住個心，唔會因為身邊人贏咗幾多而亂咗自己陣腳嘅人。人生入面有好多嘢比錢更加重要。健康係你行呢條路最基本嘅本錢，你冇咗健康，賺幾多錢都冇意思。家人係你跌倒嗰陣唯一會伸手拉你一把嘅人，唔係嗰啲群組入面日日同你吹水嘅朋友。名譽係你辛苦大半世先至建立翻嚟嘅嘢，一旦因為貪念而毀於一旦，就算你之後翻到本，都好難攞翻嚟嗰份尊重。呢啲嘢先至係人生真正嘅財富，唔係嗰啲喺手機屏幕度跳嚟跳去嘅數字。賭場嗰啲燈火睇落幾咁燦爛，但你要記住，嗰啲光係用無數人嘅血汗錢燒出嚟嘅。屋鹽水點點滴，冇一個人可以永遠贏落去。如果你唔識喺適當嘅時候離場，無論你贏過幾多，最尾都會歸零。呢個道理唔只適用喺賭場，依家嗰啲投資騙局、殺豬盤，道理都係一樣。真正嘅贏家唔係贏得最多嘅人而係嗰啲識得喺誘惑面前笑一笑，轉身就走，返屋企同屋企人食返餐安樂茶飯嘅人。希望你聽完呢番話，可以喺呢個浮躁嘅時代揾返屬於自己嗰一份清醒。如果你身邊有啲朋友依家仲喺度發緊橫財夢，唔妨將呢啲內容分享俾佢哋，可能你一個分享就救咗人一家人。